早餐。哇！哇！我而家着短袖衫嘅係你兩度底下着短袖衫，因為我哋泊咗車喺側邊咧，咁我諗住行過嚟咧，唔使拎埋件褸入去啦，咁麻煩。阿春又唔使着添咩？阿春又好開心，咁早開門，你到10點開門。係啊，開門啦！係咪開咗啊？睇下先啦。Oh sorry，開咗咯喎。早餐Hello，早晨。多謝。春見你好啊！好有眼見咁開心，真係好想見到你。早晨，Hello，捽佢樣嘢啦。春見啊！好開心啊，春春都。早晨啊！撞嘅你，係啊，哇！你真係難，你真係唔使。我諗住啊，泊咗個車度行出嚟冇所謂啦。一張係。減肥啦又。因為減肥啊。係啊，佢聽到廣東話啊嘛。唔係影到你咁酷喎。哇！哎，sorry，好開心，sorry。好。阿昌個樣好好笑。新鮮出爐，係咯。蛋撻，春春。佢今日雙眼發光咯喎。阿春又雙眼發光。係。睇下，叮叮，哇包包啊！哇，春春，雞尾包同菠蘿包。進發次次嚟都係食呢個肉燉米。因為少嘛，英國好少有食。就咁凍咧，食少辣少少嘅嘢咧，暖啲嘅人。我出嚟食菠蘿包個包皮啊！我好似咧通心咗個菠蘿包，因為咧我搣晒入邊啲嘢咧，搣晒入邊啲包咧俾阿春。阿春，食到要除衫我你都熱咧。呢個好辣，所以要除衫。阿春，呢個唔啱你食啊，熱辣辣椰撻。有蛋撻有椰撻，哇哦！哇哇！呢個唔啱你食啊，真係搣唔到任何嘢俾你食啊！幾靚？哇！佢唔加係吞啤啤喎。勁多椰絲熱辣辣，好好食啊！一路食嘢咧，其實不停咁一路出爐，好正。你灰咗啊？阿春你灰咗啊？唔係啊，唔係有啊話，如果要啊，酥皮、蝦皮、攤凍，仲有呢個新鮮出爐椰撻，超好食。哇！以前咧，我成日買椰撻咧，都係去啲大型啲嗰啲餅鋪先會有喎，即係譬如海絲餅店啦，而家好似冇咗啦，係嘛？好似執咗喎。係咧，但係咧佢係唔同嘅。以前海絲嗰啲咧實淨啲嘅，即係你食落去咧唔係咁鬆軟嘅。係啊，咁嗰啲擺好耐嘅。咁啊係，工場擺喺度。咁而家呢度係個工場就係呢度噶啦嘛。新鮮製造呢度。啱咁啱。喺邊啊？好啦，食飽啦。食完早餐。係啦，食完早餐，好飽，好滿足。係啊，好啦。食咗好多好味嘅包。耶！咁我哋而家出發啦。耶！實而家好凍啊！而家係幾多度？
40度，可能我要快啲上車攞着翻褸。阿春，你成日跟到咁貼我。阿春，今日我又嚟整指甲啦！噔噔。Hello， 好耐冇見啦！出嚟喺度玩咩？喺人哋鋪頭搞搞震。做咩啊？春，你企喺度，你想跑步啊？好啦，跑一陣啦。阿春，阿春。春春，哇！影張相先啦，我春都噴白煙啊！